大家好啊，我係 GB 啊，第519日一切良好。今次講下呢，開呢個頻道，除咗呢想同一啲我識啦，又或者一啲我唔識嘅人呢，分享一下我而家嘅病情同埋近況之外呢，其實我仲想知道呢，有冇其他人呢都會喺網上面分享一啲病情同埋感受。我仲記得呢，啱啱知道自己4仔嗰陣時呢，當然呢一定呢會上網揾資料睇下嘅。咁你會好期望咁樣揾到一啲同你有一樣經歷嘅人啦，咁可以聽下佢哋分享，知道下自己嚟緊會面對啲咩嘢。咁但係揾到嘅都係一大堆呢資訊性嘅頻道，而且唔係全部都係廣東話。我唔知係我唔識得揾啦，定係其實有冇辦法可以精準咁揾。所以呢，最後我都係試下開一條頻道，做啲短片，睇下會唔會有其他人留意到，或者佢哋知道嘅會話到俾我知。但係講真，唔同嘅期數都有唔同嘅情況會出現，基本上每個人呢都會有唔同。咁所以到最後呢，我都冇再揾。咁所以如果你睇到呢個頻道唔介意嘅話，又知道嘅可以留言俾我，分享一下你知嘅頻道俾我。當然啦，最好係廣東話啦。咁樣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記得俾個 like 或者留言俾我啦。拜拜。